喊咩啊？你惹咗性病啊？唔好喊啦，去 Ace Concern check 下，有得醫㗎。邊個話有性病啊？似啊你。話晒，今集都係我哋妖女廚房嘅最後一集。你知啊，我大把㗎。哦，有啲唔捨得啲 fans 噶嘛，話晒有咁多，隔離屋個佢啊啊，一個都冇啊！啲螞蟻就係佢啲 fans 啦。你行開啦，你樓下嗰啲阿伯就係你 fans 啊！你講啊，邊個係你 fans 啊？有啊，三姨婆啦，仲老嬸啦，哇，仲老啊！係啊，好多細路都有嘅 fans 嚟㗎。你咁中意喊，你去廁所喊飽先啊！我自己做晒佢，還掂最後一集。最後一集唔得啊！我要呢個最專業嘅態度去完成佢㗎。見你都有翻啲專業，哇！呢個有啲胎記咁大笪嘅。好，我哋就整今日嘅終極甜品，火熱動感，嗱嗱淋，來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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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到夏季上先高，呢個夏季就自你自得。我似唔似阿 Sammy 啊？好似啊，似到走晒音添啦。咁我哋而家咧介紹下啲材料先。嗱，睇我哋呢身紅當當嘅造型，今日全部食品都會係紅當當嘅。咁有呢個紅色嘅桑子啦，又有紅色嘅士多啤梨啦，仲有紅色嘅天桃啦，仲有紅到好紅嘅紅豆啦。咁嗱，你將呢所有嘅材料切晒片去，切到佢一條條一嚿嚿。咁你就可以開始將啲咧材料咧砌落去先，等我砌，慢慢砌，好多嘢砌嘅，真係砌極都唔完啊！你有冇喺度喐喐共啊？打閒嘢我要你陪㗎。我啊，同我律師講咗先啦。我砌完咧就將啲嘢就會將呢個汁咧淋落去啦，好重要㗎。你都識砌啊？你俾人砌又差唔多。嗱，咁我而家咧要整個汁咧淋落去嘅喎，咁我呢個汁咧就係會有呢個 custard， 我都唔知中文嘅叫吉士啦、吉士汁啦、布甸汁啦，同埋呢個乳酪嘅好健康嘅低脂士多啤梨乳酪，咁我哋倒落呢度，食完好似我咁 fit 㗎。跟住撈勻佢。嗱，咁我哋咧就要淋落去啦！呢個姿勢好重要㗎。哇！曬出嚟，好似淋病人滴晒嗰啲白汁出嚟，好驚啊！原本啊，仲諗住好食㗎，而家真係乜都唔想食啦，謝晒。等我加羹紅豆俾你啦，等佢靚少少嘛，都唔好破壞咗佢好靚嘅美感。我呢啲真係咧美貌與智慧並重，食啲嘢都特別唔同嘅。睇下幾靚，呢個就係火熱動感嗱嗱淋啦。唉，我知你唔捨得我，食個甜品算啦。如果有病，你咪去睇醫生咯。嘿，咁大個人都怕醜，等我打電話同你同 Ace Concern 預約啦。喺個時候，我哋拜拜。